你好，你好，我係黎莎。你而家食緊啲嘢啊？早晨，早晨，喐到嘅，喐到嘅。大家要打啲字嘅。早晨啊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聽。我而家諗住打啲嘢出嚟，但係就咩咯？發覺我吸唔到字嘅。咁我哋影埋下邊啲車啦，咁樣就下邊應該見到啲車喐緊嘅，應該就係啦，好耐冇見啦。點搞咧？耐耐得喎，係啦，好耐冇見啦，各位。發現有去啦，行啦。係啊，今日差唔多一個月冇見啦。今日就係呢個第二週嘅第一日啦，第一集啊。咁目標就係翻個 GPO，即係嗰個郵政總局做翻個起點啦。睇下今次完成一週目之後啦，嗰間郵政總局仲喺唔喺度？早晨，早晨啊，豆豆。發覺做漏咗一樣嘢啊！我要打翻啲編號，但係唔得閒打住啊。係啊，平時都咁上下8點鐘開台啦。今日好天啊，仲要好彩地。我諗緊琴日咧，我諗睇下係咪今日會唔會好天咧？佢而家叫做好彩，so far都見到有太陽。我照計要打埋啲編號啊，但係打唔到暫時。或者我擺嗰啲編號喺我右下角出嚟啦，或者陣間去到 GPO 先。或者而家喺度搞埋先。頭先嗰度有啲曬。咁會唔會有啲礙眼咧？咁樣啦。啲字應該有啲細粒，但係唔應該 OK 嘅，暫時都見到少少字。係啦，條橋就拆咗好耐㗎啦，咁樣嗰個中環碼頭去呢個嘅 IFC 嗰條橋。
咁其實而家反方向行緊嘅人應該係去中環碼頭嘅，所以應該少人啲嘅。即係通常而家係向緊我呢個方向行嘅，前邊去呢個 IFC 嘅。時間呢度會發展好多嘅商廈啦，個新嘅中環係誕生啊！咁其實頭先橋嘅兩邊咧都見到呢度整緊啲嘢啦，喺圍板圍咗啲板，左右兩周圍咗啲圍板。間郵政總局啊，啱啱都講嘅就唔知係我今次呢個山下之路2週目啦清拆，但係就好似冇日期嘅佢。呢條樓梯唔知係通去邊度？呢條樓梯睇下係咩嚟？我好似未入過呢條樓梯。哦，都係一啲送箱啊，即係有啲人擺個送箱喺度嘅，租咗啲送箱喺度嘅。頭先係應該叫2樓啊，而家叫3樓咁樣。好久不見，早晨啊！究竟到底發生過什麼事？呢幾個禮拜一唔係落雨，落到好大雨，就係極端嘅炎熱啦。今日就啱啱好。係啊，可以嘅，可以嘅。即係啲人去寄送啊，咁樣由啲郵差就喺後邊間屋仔封送喺度啦，之後你用鎖匙開返去嘅啫。佢呢啲係咪有啲似夾萬啊咩嗰啲，或者啲唔吉利嘅嘢咁啊？好似就拗低少少啦，太多人流。呢度啲人都係由地下穿上嚟嗰條天橋嘅其中一個方法啦，所以呢度都比較多人流。即係由路面上去天橋，由天橋可能去返去中環一啲嘅商業大廈啦。服務指南啊，即係呢個郵局啊、郵政總局去做呢堆嘢嘅，一大堆嘅櫃位服務啦。呢度都係一大堆，有22個櫃位嘅。
邊有一啲就係圓咕穿咗多啲，我唔記得呢棟大廈叫咩嘢。個圓咕碌嘅窗口，要有正要啊！後邊對門啊，應該其實呢個你見到密封嘅，其實佢應該後邊有間屋仔嘅，俾郵差又攝嗰啲餸啊、郵件啊落去嗰啲送箱度嘅，即係喺後邊入就喺前邊就攞嘢嘅後入啊！開始會有啲私隱就唔入去啦。啲郵票就應該冇人，而家都唔興買郵票噶啦。而家陳列出嚟嘅就係最新嘅道路安全啊，應該最新嘅唔係喎。但最新係呢個6月18，6月18就係搞緊啲龍舟系列嘅郵票啦。係啦，就唔知有冇人買㗎啦，呢刻少啦，或者老夫子啦。什麼時候我都唔知啊！我懷疑我今次個節目咧，其實由呢個叫做由政總局做個起點啦。我打算由呢一度嚟做個終點嘅。去到終點嗰一刻咧，我唔知間嘢拆唔拆啊，都即將清拆咯。話就話聽人講，我好想知啊！我好想知佢會喺我最後尾嗰日咧，即係我諗大概8個月後或者7個月後到啦。上年我大概行勻晒所有郵箱就用咗7個幾月。7個幾月下，佢仲喺尾度啦。呢度都擺一啲歷史嘢啦，但係應該係會搬嘅，唔會抌咗佢嘅。即譬如呢啲㗎，呢個咧係以前啲郵票售票機啊，買郵票嘅，應該住英國嘅。喺英國應該或者可能都有保留，可能都有機會 work 嘅，即係英國留低嚟嘅一啲嘅歷史嘅產物啦。呢度又都係展覽一啲舊嘅郵票啦，係有啲印仔，有啲紀念印仔嘅。但係又對方面冇乜興趣，但係啲人就抌落去埲牆度嘅紀念啊！我入不入去睇下先？大家有冇興趣啦？但係我自己興趣不大嘅，即係有呢啲啦，紀念印啊，吸完之後會咁嘅樣嘅。之後呢度咧就係一啲文化嘢啦，舊嘅大澳警署啊、荔枝窩啊，同埋大館啊，都係俾人喺度試吸啊，但係吸到都睇唔到啲咩嘢嘅。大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一個大館啊，大館就係咁嘅樣嘅，大澳警署就咁嘅樣嘅，荔枝窩就係咁嘅樣啦。係呢個一系列啦，好多嘅。新嘅嘢都有 M 加，早啊卡住了，早晨。呢啲嘢應該唔會抌嘅，但係爭在間郵局幾時，呢間郵政總局幾時咩啦？
幾時會幾時會拆啦？我但係真係唔知。Hello 啊，各位係啊，好耐冇見大家啦，難得今日好天啊！咁我懷疑呢堆產物咧都唔會抌嘅，應該係搬去新嘅地址嘅啫。到時應該係嗰個郵政總局應該係搬去九龍灣嗰邊嘅。九龍灣可能幾地唔知幾多次我都會去睇嘅。下唔知幾多次直播啦，都會去睇嘅。呢啲郵政車咧，佢紀念郵票每月嗰啲手冊封咯，即係每月佢有啲嘅，但係冇人買啊，冇人買啊！早晨啊，天龍你好，冇人買啊！最大問題係佢有係有嘅，應該舊式嗰啲仲喺啲煤氣柱裏邊嘅。咁大咗，早晨啊，天龍。有 GV 啊，佐治五世啊，英皇佐治五世時候嘅產物。呢一個就英女王二世啊，伊麗莎白女王啊。都幾年前就咩啦？幾年前就含咗啦。最多香港人形星就應該係伊麗莎白女王二世啊。係啊，早晨啊 Ninja，係啊，中環啊，呢個 GPO 啊。其實我右下角嗰啲字咧，唔知大家會唔會細粒得滯啊？我大粒得滯咧，又驚影響嗰個畫面啊！我做漏咗個 step 啊，我自己，我唔記得 copy and paste。我平時有將郵箱啲 number 咧，擺喺嗰個 pin 上邊嘅。係啊，有好多送夾㗎，係啊，嗰啲送夾。今朝開台嘅時候見過下啦，睇過下。喺上邊一樓同埋二樓啊，呢度地下叫做。我影一影佢個門口。應該呢啲就唔係拆嘅，呢啲就拆我後邊嗰棟嘢。GPO 今日都熱啊，係好啊，都就有啲雨啦，有機會。呢度預啲人咧，可能寄嘢咧，可能喺入邊寄啦，佢封住咗，佢用我部機封住咗個送箱後邊。即係以前可能佢喺呢度係寄本地，之後隔離就寄空郵嘅，不過要部機頂住咗個位嘅，度有 air 嘅。而家可能啲送量少啊，一個窿入晒所有嘢㗎啦。GPO 早幾日落雨啊，都係咁熱。起碼有啲水啦。希望今日我有擔遮嘅，遮太陽啊，遮雨啊都有用。
呢條路都幾繁忙，即係嗰條馬路。呢個怡和大廈有好多窿窿，即係好多啲圓形窗口嘅一棟嘢叫做怡和大廈。怡和大廈裏邊有間超市啊，入邊有個保安員啦，睇下會唔會俾佢彈我鐘先，就咁入去先。咁個怡和大廈喺嗰個前面個保安啊，就係去監守住嗰個商業大廈嗰個門口啫。我諗應該都係陣間先入下去先。呢度有個噴水池。IFC 就喺隔離，即係右邊，畫面嘅右邊。好，試下入一入去個怡和大廈裏邊先，睇下會唔會俾人講先。即係高級大廈咧，高級大廈啲高級大廈咧，即係零舍涼爽。前面嗰位就嫌唔夠涼爽，嫌唔夠涼爽啊！佢仲要額外仲要加個風扇，其實已經好夠涼，非常之涼。呢個大廈，仲買件咩啊？藝術品啊！卡魯斯今日應該都會嚟喺中環。係，我就應該喺中午之前應該會離開。我唔知卡魯斯會唔會經常嚟到呢度咧？怡和大廈送嘢咧，好涼爽啊！如果喺度間中穿一穿過嚟呢個位涼一涼都 OK 嘅，我覺得過下冷河，好似深刻好似仲涼爽過 IFC 嘅。應該遲下睇呢幾樣嘢會冇咗啦。如果拆咗就要改㗎啦，即係個路牌。左邊都好似好多人，避一避先。香港就即係港島區啦，我就咁講，港島區就係咁啦，好多啲好似好靚嘅大廈。跟住我哋下一個郵箱啦，下一個郵箱係233啊，遮打大廈。
遮打大廈佢嗰個郵箱喺出邊，路面嘅好似係喺路面，咁咪要落翻去啦。只能夠旁述下就呢個地方好香，佢落咗好多香水啊！啲香水應該唔係嚟自啲 OL 嘅，係喺呢個商場度噴啲香水。落翻路面，落翻路面。靚物。個郵箱俾啲障礙物阻擋住，當係一個現實嘅一個畫面啦。233，我影到佢全場，冇人喐人哋架車㗎。下一個的地就係324，係呢個地鐵站F 出口附近嘅。喺度，恒生啊，恒生銀行隔嗰個櫃員機隔離。行李或大型物件嘅乘客，請勿使用扶手電梯。攜帶行李或是大型物件乘客，請不要使用扶手電梯。Do not use the escalator if you have baggage or bulky items. 下一個329皇后獎，皇后獎嗰個就咩啦？佢點講啊？係香港唯一一個嚟嘅得翻個形狀啊，橢圓形嘅。暫時前邊冇人着裙。OK， 早晨啊，先豆漿，早晨。今日都好似睇咗1、2、3，睇咗3個啫，睇咗第3個郵箱嘅啫。呢度後邊呢個大廈都有個郵箱嘅，但係呢個大廈我行之前去過啦，佢唔俾人非常之好嘅，唔滾搞人哋啦，所以就今次就唔好睇呢個郵箱啦。skip 做麵，山下麵鋪，芝羅拉麵。芝羅咧，呢個英文即係有日文啦，叫做芝羅。佢日文咧叫做次郎啊，即係第二個咯。喺好出
頂就係香港就係咁噶啦，嗰啲玻璃都係反射、反射再反射嘅，反射咗對面嘅廣告。我仲有印象咧，呢個地方咧，曾經好耐之前咧，好多呢啲嘅電話亭嘅，因為呢個郵箱嘅。呢個得翻一個啦，呢個全港得翻一個嘅啫，呢隻類型。亦都係用嘅徽號係用蘇格蘭。39啊，左右兩邊嘅，佢用嘅用途一樣嘅，即係是但有一邊都得㗎。如果你哋要記嘢嘅話，因為左邊個窿，右邊一個窿。而家係一張紙搞掂㗎啦。清楚有每日嘅3點啊，咁禮拜日就唔會有人嚟收嘢嘅。呢個係蘇格蘭啊，嗰時嘅王徽啊。中銀大廈啊、匯豐啊喺晒呢度㗎啦。